好，咁我哋咧由門口開始講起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落車嘅情況，一落車咧就見到呢啲屋啦。咁睇得清唔清楚咧？嗱，但係依家咧我哋咧就去一日遊，唔係一日遊，係好遊咩咧？好啦，咁樣咧呢度咧就係鄰居嘅情況啦。咁我依家咧就行緊去我哋住嗰度喎。咁住嗰度喺邊度呢？嗱，呢度呢都好多車位嘅。咁樣呢，因為啲人呢就朝頭早返晒工，咁樣呢返晒工呢，即係證明佢哋有嘢做，有嘢做呢，即係喺度住嗰啲人呢，就唔係百無聊賴嘅。咁樣呢，即係都係好人啦，係咪先？咁樣呢，依家呢就行緊去我哋住嗰度啦。係咪好想知係邊度呢？嗱。呢度呢就係就嚟到啦。咁呢度呢就係我哋個門口啦，好嘢。咁樣呢，呢個呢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呢度呢個 block 就係我哋嗰個 block 啦，就係一個 townhouse。咁樣呢，望出去呢，見唔見到呢？先見唔見到先？呢度呢就係我哋門口望出去啦，成個花園。咁呢個就係隔離屋啦，係咪先？咁樣呢，我哋又轉翻轉頭。去返我哋間屋度，好，呢度呢，就係我哋入去個門口啦。咁樣呢，因為呢嗰個門呢就鎖咗，咁我哋呢就係側門入。嗱，呢個呢就係正門啦。咁呢個呢就係廚房門啦，即係側門啦。咁樣呢個呢就係我哋個 backyard 啦。雖然係細啲，但係呢你計埋出邊嗰個呢，其實呢係好大嘅。嗱，哇！成個大 backyard 我哋啊，成百幾人喺度 party 啊，開唔開心咧？好開心咧！好啦，咁依家咧我哋就入去屋企視察環境啦。係咪好驚訝？好開心？好，睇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 agent 啦，喺度傾緊電話。嗱，咁樣咧，呢度咧就係門口入嚟之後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門口，廚房嘅門口啦。咁樣咧，我哋視察下環境啊！哇！呢個就係廚房，有大把嘢執。個地下其實幾好嘅，淨係樓下啫喎。樓上個地下要執過。咁樣咧，呢度咧就廚房。我諗咧，成個廚房咧都要整整佢，就係。睇唔睇得清楚？好啦，咁我哋咧依家咧睇完廚房啦，咁廚房出邊咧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咧就可以擠張飯台嘅。咁樣咧，我咧其實咧就想拆咗咧呢條柱，呢條柱。咁樣咧點解咧拆咗之後咧，佢咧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張台。咁如果呢個位置係一張台咧，我哋喺呢度望落去咧，成間房咧就會係即係成個成個空間咧就會變得大咗啦。咁樣咧，依個咧就係另一個廳啦，係咪好叻個地下？淨係個地下要。好啦，咁樣咧呢個咧就係另一個廳啦。咁樣咧另一個廳咧，嗱呢度就係望出去㗎。咁另一個廳呢度有窗。咁樣咧，但係呢個廳有一個大窿就要補啦，唔知點補啦，咁樣揾人補啦。咁啊輪整啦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地下個廁所，係咪好啊？嗱，兩房兩個半廁所喎。咁呢個就係半個廁所啦，半個廁所都好大啊。咁樣咧裏邊咧就有洗衣機啦，我哋可以擠洗衣機喺度啦，咁洗衫啦，係咪好先？好靚，我都覺得好。好啦，咁樣咧，我哋依家咧，你好緊張，係咪想睇樓上兩間房咧？嗱，呢個就係樓主人啦。Hi，say hi，我唔會俾你擠上 YouTube 嘅，唔准擠上 Facebook 添啊！好啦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地下啦，咁樣咧地下係冇磚㗎，咁我哋就要整啦，冇磚啊，冇木啊，冇地氈啊咁樣。好，依家咧就係上房嘅位置啊，係啊。咁樣咧，呢度咧又有一個大窿喎，
唔知隻大窿嚟做乜嘢咧？又要鋪翻去啦，咁樣真係。咁咧呢個咧就係地下啦，上邊咧有啲壓嘅，咁唔知點解有啲壓咧嚇。咁咧就要睇啦。哇！你睇呢個樓高都幾高，係咪高啊？幾高？高嘅。我已經高㗎啦，咁樣我咁樣影上去高嘅話真係好高。好啦，咁樣咧影翻個地下先。好啦，發生咩事咧？呢度咧就有個係應該冷氣機位。咁呢個咧就係儲物櫃。好啦，影咗。咁樣咧，跟住之後咧，依間咧就一間房啦。哇，房就開心啦，個地下要整。間房咧就係咁大㗎啦。咁樣咧，見唔見到？望出去望到啲咩啊？係望到成個湖啊！好啦，咁樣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咧又睇翻個廁所嘅情況啦。哇！呢個廁所真係壓到不得了，嚇死人！咁樣咧開咗燈先，嗱幾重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鏡啦，係嘛？咁樣咧，廁所咧就要整。你咧又有一個大窿啊？點解咁多窿嘅咧嚇？真係莫名其妙。有啲咩喺裏邊嘅咧？點整啊？咁樣點算？整啲窿喺度做咩啲？我哋咧一陣要有人嚟驗樓咧，就睇下發生咩事啦。好臭啊！呢度臭到嚇死人，食咗啲新先。咁樣咧，呢個咧就係另一個儲物櫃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套房啦，好明顯，因為一房一廁所嘛，係咪先？咩啊？哦，得啊，好啊，等陣啦，等我影埋先打。好啦，呢個咧另一間房啦。哇，望出去又係一個湖喎，呢度係行到出去嘅，一陣我行出嚟俾你睇。兩間房連埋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望出去個景啦，咁望出去仲望到湖嘅喎，係咪好開心咧？好啦，依家咧我就轉一個彎睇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另一間房啦。咁樣另一間房咧，我哋又要去個廁所睇下喎。我哋而家講咗幾耐，即係呢度都其實幾大嘅。呢個就係儲物櫃啊，見唔見啊？儲物櫃。一眼睇晒呢個儲物櫃。好，呢個就係洗手盆啦，洗手盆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另一間房嗰個浴缸啦位置。呢間房就係我嘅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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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呢個啊，係咪好開心咧？好開心啊！好啦，咁樣咧，我哋咧就差唔多呢個旅程咧就完啦。但係咧完之前咧，等我行出去睇下，開唔到㗎嘛？行出去嗰個花園度俾你哋睇一睇先。哇！睇到啦！咦，我知好似行過出嚟睇喎，係嘛？好啦，睇完又睇啊，地下咁啊。好啦，係咁啦。嗱，望下幾開心。好，say 拜拜，拜拜。